大家好，今日又到我哋熱手簡單畫嘅時候啦。今日咧，我哋有面前呢個 Cry Baby，噔噔噔。哇！你唔好以為咧，佢呢個喊苦喊忽樣咧係即係好慘情咁樣啦。其實咧，喂，佢係即係我鄉下嘅名物嚟嘅。原來上次我翻 Bangkok 咧，我都發現見到佢嘅啦。但唔知道原來佢咧係咁 hit 嘅，哇！翻到香港之後咧就排晒隊咁咧，就又係賣佢啦，又賣其他嘅產品啦。咁原來呢隻嘢咧都大有來頭嘅喎，佢係屬於一個泰國嘅一個 artist 咧畫嘅。咁佢個 artist 咧就唔開心，有少少情緒問題。咁咧佢就係透過呢個公仔咧。佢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嘅情緒表達啦，我哋可以有點樣宣泄我哋嘅感情啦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喊得多都係傷身嘅。咁喊少少都係可以嘅，即係或者表達下個情緒，讓人咧去發現，知道你唔開心啊，我要嚟關心下你啊，或者我都想表達下我嘅感覺，俾多啲人知道咧，咁都無妨嘅。咁所以呢個公仔咧都係好得意啊，係咪啊？即係佢嗰兩泡眼淚咧，真係不得之了。咁仲有咧，佢唔係人嚟嘅喎。咁你話佢咪怪物咧？咁我又唔知咧。佢又有手有腳有眼有眼有鼻啦。咁但係即係以作者嚟講咧，佢就唔係一個人嘅藍本去 design 佢嘅。咁佢都有好多造型嘅，我即係其中揀咗一個比較 common 嘅造型，就揀咗呢個畫俾大家睇啦。好，我哋即刻去睇下點樣熱手畫到呢個公仔 Cry Baby 先。好，即刻去邊做咗。好，咁咧要畫 Cry Baby 咧，首先就畫咗個正方形，佢塊面先，因為佢塊面係正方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喺佢中間呢個位懟上去，呢邊咧懟上去，我哋整翻個好似個屋形咁樣嘅形狀。好，呢邊咧，我哋又咁撥啲沙上去啦。就拉過嚟呢度 ，OK。好，咁點解咁複雜？唔一早畫呢個位咧？就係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唔係好多人咧能夠畫得到嘅。好，跟住咧有啲嘢做，因為我哋要想佢整尖呢個尖端整得好啲咧，我哋就喺呢邊抹出嚟。上面咧我哋要呢條尾嘅，咁我哋由呢邊啦抹出嚟。如果你咁畫咧，出嚟係個釘咧係冇咁靚嘅，呢個方法咧係比較好啲。嗱，佢個正方形包包面咧，點解我哋先再執下？我哋搞咗個頭先，我跟住個頭髮咧由呢度開一半，嚟到呢度 ，OK， 咁樣可以執翻靚仔啲啦。嗱，我成日都教大家咧，要逐樣嚟畫好佢。如果唔係你去到最撈尾先執垃圾咧，係唔得嘅，件事咧係勁慘嘅。咁所以咧一路做咧一路就收靚佢啦，已經要。咁當然啦，除非你唔使咁 sharp 啦，你話我啲線即係 blur 都得嘅，咁咪是但咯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要完美啲嘅，咁我就建議你一路畫咧一路修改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咧一嚿波咁樣嘅。咁啲線條就 smooth 啲啦，咁就可以由出邊開始兜入嚟 smooth 啲 ，OK， 好，都唔使大執嘅，因為啱你油完顏色咧都要執多次嘅，咁再求其執呢邊執下執佢嘅啫。好，跟住上色咧，拎住支沙，手指公前邊呢個攞度倒啲沙出嚟，震出嚟。嗱，呢個方法咧唔係好多人掌握得到嘅，個個都以為咧。咁樣啲沙出嚟，咁其實咧你都要戳一戳嘅，震出嚟嘅，你都要喐嘅 shake 嘅，你都要。咁你當然就唔好太過大範圍啦，呢個只不過係局部，咁佢總有少少會出咗嚟，應該先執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用以前用審嗰個方法咧，咁佢就好大劑嘅，因為佢都就會審咗好多出咗嚟嘅。咁你按住你嗰個色系啦。你可以有少少漸變嘅諗法，咁就 up to 你想佢嘅頭髮邊笪會深色啲同
多啲色啦。好，跟住逐邊嚟。嗱，圓形咧，千祈唔好兜一個圈，去一半呢度翻嚟一半，咁就乾淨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直做一世都未兜得勻成個圈嘅範圍嘅。好，執完出邊執裡面，所有沙咧向下邊撥，所以下邊咧係會多少少。好，仲有塊面咧，包面咧，佢去到呢度咧有啲肥肥地嘅，而家改變埋佢。好，拍齊 ，OK， 搞掂。好，隻眼用兩隻手指執啲沙，畫個正方形，好似個眼鏡咁樣。隻眼咧係正方形嘅。OK， 畫完佢咧，唔好收上邊住，收咗下邊呢個 U 字先，逐邊整到佢沙醒啲先。好，側邊、下邊，一路咁都係放下邊啦。OK， 跟住咧。唔好整上面住，點解咧？我哋要整咗隻眼珠嘅顏色先。咁佢唔係一個人啦，所以咧佢個眼珠嘅設定都係有啲得意嘅。OK， 劏一半，好似個窗咁樣。OK， 好。執少少，好上面啦。上面咧佢好似一個 U 字咁樣兜住個眼眉咧，深鎖嘅眉頭深鎖，所以咧我哋要用呢度嘅沙剷出去，搣出去，令到咧佢有個眉頭深鎖嘅位。好，由中間開始攞少少撥上去。出開佢下 ，OK， 就係咁啦。OK， 好，跟住佢兩個面珠墩咧係會谷埋個嘴嘅，所以我哋喺呢個兩條線下邊畫兩個括號。好，呢個邊收靚仔啲先，呢個尾又收得個尖啲咧，出嚟嘅效果就會好啲啦。好，一路收一路抹乾淨佢。OK， 佢個鼻哥上面咧有3小點嘅三角形，1、2、3點。跟住個鼻哥咧就1點啦。個嘴咧有呢度，呢度好似個 H 咁樣啦。即係嘟起個嘴，嘟起咗個嘴嘅，整翻 balance。OK， 好，跟住啦，嗰兩泡眼淚，嗰兩泡眼淚咧，我哋攞少少沙寫翻個1字先。嗱，啲沙咧要多翻少少，因為咧我哋應該由中間開始擴張佢，先擴張咗佢先。厚身咗先，好，跟住咧就向上啦。佢出到去
呢個位嘅喎，出到去個塊面嘅喎，好誇張喎，個泡眼淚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向出邊進發，好似個雲咁樣。嗱，唔好太多曲線嚇，如果唔係咧就唔靚仔啦。兩三嚿咁就算啦。好，呢度一樣，呢度首先分開咗楚河漢界上下先，令到個空間咧有足夠嘅沙。咁我哋就開始發大嚟搞啦。隻眼喊到腫晒嘅。好，去到呢度，佢係一粒大嘅眼淚水點喺度嘅，即係佢將呢一個喊咧誇張到成為一個 icon， 真係好誇張啊！真係。OK， 好，如果你想佢立體少少咧，你話可以滲少少沙，呢啲反光喺度。咁咧佢就遲啲啦。好，跟住啦，上色咧，我哋用兩手指鉗住，慢慢滲捽落去。因為你頭先如果用個方法咧，你就會，我哋去到最後咧，通常都要用呢個方法，就將啲微細嘅部分咧加深色嘅。我覺得佢好似似牙痛，即係牙肉腫咁樣腫晒。好，跟住兩邊嘅面啦，額頭啦，呢個位啦，咁少少啲頭髮嘅 layer 嚟嘅。好，中間呢一個位啦，因為咧佢凹凸位置係啦，咁啊令到呢度凹啲，呢度凸啲啦。OK， 好，成個頭搞掂，跟住咧到個身體啦，超簡單。一個 U 字，佢呢個壓咗個尿片嘅，唔知短褲定尿片啦嚇。OK， 總之就一個褲仔啦。咁佢有個背心嘅，咁個背心，OK， 仲有呢度咧，古古怪怪有兩點嘅。好，到隻手仔。好，用呢個捽嘅方法捽啲沙出嚟咧，咁條線就會幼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過分地粗嘅隻手。OK， 好，好似哆啦 A 夢隻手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兩隻腳平均分配，有隻鞋。密 ，OK， 好，有兩粒波喺個鞋面嗰度嘅。好，都要上色嘅。皮膚咧係深色，件衫係淺色，所以我哋喺個皮膚位咧就要加少少陰影位啦，打少少暗黑。咁衫咧反而就唔加色啦。好，呢啲係皮膚位嚟嘅。好，皮膚位下邊隻襪嚟㗎。OK， 搞掂。嗱，我哋畫下個雲啦，襯一襯佢喊嗰啲咁嘅樣啦。我哋畫個雲。畫個白雲啦 ，OK， 好，跟住畫啲落雨好冇？嗰啲落雨，落雨咧，我哋係由下邊
畫上去一點點，上面尖，下邊鈍。好，咁樣褪上去，同一個平衡線嚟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咧要做啲嘢啦。OK， 跟住咧用手指中間劏開佢，變一個 U 字。OK， 跟住兩隻手指變翻尖佢，踢走佢。OK， 好，側邊，每一個都要收靚佢啦。咁你可以有啲細粒啲嘅。OK， 落完雨，寫翻佢個名啦。OK， 我寫埋我個名啦。OK， 搞掂，送俾大家。咁啊，大家放鬆心情，好好表達。喊嘅、笑嘅都可以㗎。咁就揾個好朋友同佢一齊傾，令到自己嘅心情輕鬆啲。下個禮拜唔係下個月啊，4月再見，拜拜。